佢話咧而家咧有20cc calcium chloride，OK 有個 solution 啦，裏面有1乘10嘅負2咁多 mol 嘅 chloride。咁咧我希望大家係識呢啲叫 scientific notation 嘅嘢啦嚇。OK， 咁即係咩意思咧？其實呢個數字即係代表0.01 mol 咁解。OK， 啊，咁啊唔難啦，數學嘢啦，咪10嘅負2即係1/10嘅2次方啦，即係1除100啦，咁所以即係0.01啦。好啦，佢問你哦，佢 molarity of solution 係幾多？咁跟住啲人實懶醒啦，係咪？覺得海係神仙啦，咪照計咯。阿 Sir molarity 咪即係 mol 啦，mol 啊0.01啦。OK， 咁啊跟住 over 咧個 volume of solution 啦，咁啊20啦，咁啊 over 1000啦。OK， 轉單位，咁啊跟住好開心啊，然之後計到0.5 m 啦嚇。咁啊收工咁樣，咁啊錯嘅。OK， 點解咧？咁你就要可能畫幅圖有幫助你多啲啦。而家佢嘅意思即係咩咧 ？OK， 20cc 嘅 solution 呢度裏邊咧係有0.01 mol 嘅 chloride ion。留心啦，題目嘅精結喺邊啦？係 calcium chloride。calcium chloride 嘅 formula 係咩咧 ？CaCl2啊。OK， 如果仲未知道個 formula 係咩咧，唔該翻去真係要煲熟 book 1B 嗰個表啦，個 charge of ions 啊。OK。好啊，因為呢隻嘢 CaCl2啦，其實啦，你有0.01 mol 嘅 chloride， 代表咗有幾多 mol 嘅 calcium chloride 咧？並唔係0.01 mol 嘅，因為一個 calcium chloride 裡面，如果我將佢溶落水，其實佢係會產生一個 calcium ion 同埋2個 chloride ion 噶嘛，因為呢度係2字，佢甩咗出嚟就會甩2個 chloride ion， 係咪？所以如果你甩晒出嚟之後，你計到佢有0.01 mol 嘅 chloride ion， 真真正正有幾多 calcium chloride 喺裏面呢？個比例係1比2嘅，所以你只係有0.01 mol 除以2咁多 calcium chloride 喺成個 solution 裏面。換句説話講呢，你個 mol 數咧就應該係0.005 mol 嘅。好，咁跟住你點樣做個 molarity 呢？你而家真真正正知道 calcium chloride 嘅 mol 啦。除翻個 volume 啦，即係依度依條式啦，所以個 molarity 應該係0.25 m 嘅啫。OK， 咁請你注意啦，唔好一睇到條題目揾 molarity 就係 mol 除 volume 跟住收工，唔係咁樣嘅，睇清楚仔細少少。OK， 好多人錯㗎呢條，好多人錯都係成日講嗰個原因啦，因為大家唔小心啊嘛，係咪？冇嘢啦，再落呢一條啦，佢就話而家又係嗰啲題目啦。OK， 有2杯嘢，一杯20cc 1m sodium chloride， 就撈10cc 2m sodium carbonate， 又係問你 sodium 嘅 ion 嘅 concentration， 咁正咗啦。今次考評局係咪下下出條題目都唔通咁啱得咁巧加埋就搞掂咩？你又好似頭先咁懶醒啦。OK， 1m 加2m 3m 收工，咁啊梗係錯啦，係咪？好啦，我不厭其煩再做多一次啦，因為我真係想你明白究竟做啲乜嘢。第一杯嘢紅色筆畫 ，OK， 咁佢咧就係20cc 1m sodium chloride。另外一杯咧藍色筆畫啦，呢度呢杯嘢就10cc 2m 就 sodium carbonate。好啦，咁啊跟住問你個又係 sodium ion 嘅 concentration 啦，你又見到佢又好麻煩啦，無啦啦又用 concentration 呢個字當佢 molarity， 記住 ，OK？ 好啦，點樣做？先計下呢個嘅 mol 有幾多 ？mol 咧就係 1m 啦，乘以個 volume 入面 dm³ 啦，20啦，就除1000啦，係咪？好啊，呢個 mol 數咧又要再乘1啦，點解啊？因為一個 sodium chloride 裏面咧係有1個 sodium ion 嘅，咁你中意唔乘1啦，如果你明嘅話，係咪？好啦，藍色呢杯有幾多 mol of sodium ion 呢？ 2m 啦，乘以個 volume 咪得10cc 啫。不過呢，你要見到佢有個2字喺度啦，個 sodium carbonate 即係代表呢一個 sodium carbonate 有2個 sodium ion， 咁所以整體嘅 mol 數就要乘2啦。好啦，然之後
兩者嘅 mole 加埋就係當你撈埋兩杯嘢嘅時候，總共有幾多 mole of sodium ion？ 會係幾多呢？頭一橛呢橛嘢0.02，後面呢橛嘢0.04，所以總共係0.06 mole。同頭先一樣，嗰個 total volume 係幾多呢？呢杯係20 cc， 呢杯係10 cc， 所以個 molarity 或者你寫 concentration 啦就會等於0.06 over 個 volume total 30 cc over 1000，所以即係即係2M 咁嚟嘅個答案。咁所以小心啦。好，跟住再嚟啦，呢條就最簡單㗎啦。而家有1.02 gram potassium hydrogen fulminate， 你都唔知係乜嘢啦。我唔畫個圖俾你睇啦，因為冇需要知啊。其實 ，OK， 咁咧我就溶咗佢落水，跟住就做250 cc solution， 即係總之簡單啲講有嚿嘢，呢嚿嘢有1.02 gram 重，咁我將佢咧就整落去250 cc 嘅 solution。咁啊，跟住問你，又係好衰啦 ，concentration 唔好用 concentration 啦 ，molarity 啊嘛。OK， 咁所以個 molarity 點計？就會等於個 mole of 個 solute 咋，就1.02就係個 mass 除翻呢隻嘢。carbon 有8個，8乘12啦。hydrogen 有5個，5乘1啦。oxygen 有4個，4乘16。potassium 有1個 ，potassium 就係39.1啦。咁呢條唔好意思啦，我漏咗個括弧俾你揾 relative atomic mass 啦。不過咧，你其實睇書嘅 periodic table 都得啦，係咪？呢個計到個 mole，除翻個 volume of solution 250 cc， 將 volume 啦除1000啦，咁你咧就會計到個 molarity 啦0.02 m 啦。計法就係咁樣。睇翻呢3條有冇嘢問？